好啦，講就講網友啦，瞓醒嚟講咧，就有啲咧獨撚 QL 話齋啊，瞓到自然醒啦，陣間落去食嘢咁樣啦咁好啦。話說嚟講咧，今朝咧拍咗個屌鬼三部曲啦，用屌鬼形容咧，會唔會係有啲難聽咧？唔多啱數咧，不過唔緊要啦。話說嚟講話咧，呢啲咁嘅撚屌嘢嚟講話咧，好撚多啲咧年輕嘅 QL 啊 YouTuber 咧，間唔中都做下噶啦。咁咧我咪趁熱度嘅，不過咧我真係有咁而發嘅，唔係講笑。我今朝真係好撚唔開心。咁 anyway 啦，咁咧我屌鬼三部曲一出嘅話咧，就好啦，我都反應嚟講咧都還可以啦，都總算有人回應我先啦，係咪咁講啊？咁好啦，咁有啲嚟講咧就依舊執迷不悔啊，之後對我落井下石啊，之後屌柒我咁樣啦。當然啦，都有啲網友咧或者有啲係即係同伴啦，就係關心我咁樣啦，最部分就係囡囡嚟嘅添喎，屌你啊嘛！咁好啦 anyway 啦，咁其實講真啦，其實咧無論你屌柒我又好，或者係關心我都好，我都會記住嘅。嗱，正所謂有恩必報，有仇必説。你屌柒我，你今時今日屌柒我啊，或者係落井下石嗰啲話咧，撲街！你將來咧你一定大撚鑊。而嗰啲關心我啲話咧，我梗係用我一生記緊住你，然之後咧，我將會用我嘅感情同愛嚟回饋翻你。嗱，講真係唔係講笑，仇嚟講話咧，梗係要報啦。如果你如果你同人結怨嘅，你唔報仇嘅話咧，就以德報怨，以德報怨何以報德啊？係咪咁講？如果對你好嘅話咧，你都要用你嘅因為用你嘅感情，用你嘅愛去回應翻佢對你嘅關心，咁樣先公道噶嘛。同埋講咧，其實講咗本身感情嚟講都冇公唔公道嘅。不過咧，感情嚟講嘅話咧，咁人哋對你好嘅，梗係對人好啦；人哋對你閪嘅，梗係收佢皮啦，係咪咁講啊？當然唔係講笑嘅。我而家現今肥榮未至於落難，但係我都算係微時嘅。如果當日我真係咧風雲再起啊！如果假如我真係咧第日一登龍門升價10倍，或者位極人神嘅話咧，關心我啲，我一定會用我嘅感情，用我嘅愛，或者用我嘅盡可能去報答你哋，回饋你哋嘅。當然啦，依家嚟講咧仲未截數啊！呢家嚟講仲未咧之後有幾多人係關心我啊？不過只能咁講啦。總之呢個 moment 嘅你關心我嘅，我一定會用我一生嚟記緊住嘅。anyway 啦，無論講屌柒我又好啊，落井下石都好咧，關心我都好話咧，都有嚟講種關注嚟嘅。咁我依家嚟講話咧，咁依家咧就黃雨啦，陣間我落去食飯啦。真係關心還關心，咁咧我係收到嘅，但係總之人總要食飯噶嘛，咁講啊。咁好啦，唔講咁多啦。真係我冇錢使啦，陣間去食飯啦，唔該曬你咁啦，屌！